書啦。咁啊，其實當晚咧，除咗4位之外啦，我哋都仲會有啦，森美大哥啦。其實好開心啊！首先我今日即係知道要做博愛嘅 MC 嘅時候咧，我自己覺得好親切，因為咧即係節目名係博愛歡樂全萬家，但係咧其實係博愛近我家，所以我就覺得好親切啦。咁同埋今次咧，其實係我第一次做慈善 show 嘅 MC 哦，所以我真係好開心。睇唔出你係第一次。你做咗好多 show 㗎咯，係咯，咁多次喎。係咯，大家咁話。你做好多 show，我哋都冇做過嘅。你唔好扮第一次喎，其實。我真係第一次做慈善 show，所以我自己都好興奮，即係好希望當晚咧可以同大家一齊咧，即係為博愛可以籌到多啲嘅善款，幫助到多啲有需要嘅人。係好有火花已經 feel 到你哋，有咩？佢係夾公我啫，比較怕醜，我都驚佢嗰晚冇乜嘢講啊，會唔會啊？你放心啦，到時咧收咗份稿，我會咪熟佢啦。係。有唱歌㗎，佢唱歌好犀利㗎。但係我哋當晚咧，我哋嘅 show 當晚就我唔會唱歌嘅，我就係做司儀呢個，非常開心嘅，我都係第一次做慈善 show。咁樣講完而家監製。係可以揾我嘅博愛去做呢個慈善 show 嘅，咁我希望當晚咧做好呢個司儀嘅工作啦，去幫忙去宣揚呢個博施日用慈善人我嘅精神啦，同埋將呢個歡樂傳俾每一位嘅觀眾，咁希望大家慷慨